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最愛出行買飛佛全國頻道，我係小明。今次帶朋友過咗嚟世界之窗嘅益田假日廣場咧，試咗一間熱度好高嘅潮汕菜餐廳啊！之咪就係呢間試驗九爺名師潮菜咯。咁當然我帶咗朋友過嚟試驗九爺，當然唔會試驗九佢哋啦。淨係門口咧掛滿咗佢哋咁多年獲得嘅榮譽同獎狀啊！咁已經係對佢哋餐廳咧最大嘅肯定啦。及下門口個大屏幕咧有兩款嘅招牌菜啦，佢哋係大力推介嘅，咁轉頭一定要嗌啦。我知道呢間都係間人氣餐館嚟嘅，今次嚟呢度食晚飯呢，我哋特登早少少入場啊，咁入到嚟仲有好多位俾我哋揀嚟坐，咁有啲卡位呢仲延伸咗出去呢，對住商場嘅，咁啲位置都坐得好舒服啊。咁一坐低有潮汕嘅功夫茶啦，同埋餐前花生招待我哋，咁啊事不宜遲即刻點菜啦。我就冇乜大要求啊，咁頭先見到嗰兩個招牌菜呢，就一定要嗌嘅，咁啊睇真啲係黃魚同埋燒雞嚟嘅，咁啊冇問題啦，兩樣我都中意食。踏入夏季咧，原來餐廳仲有啲季節限定嘅菜式喎。咁呢間試驗九爺除咗主打傳統嘅潮菜之外咧，咁亦都會融入一啲創意嘅菜式喎。咁餐牌度咧都可以體現到嘅，嗰啲潮汕生醃啊、煲仔啊、海鮮啊，咁菜式選擇咧非常之豐富。咁另外菜式嘅價格咧都幾合理嘅，咁啲炒菜啊，甚至煲仔啦，40零蚊就有交易啦。咁多選擇，我就揀咗面頭嗰兩個招牌菜噶啦。其他餸菜就交俾阿江哥同埋潮州仔阿華仔去揀啦。呢度上菜咧都非常之快喎。食潮州菜咧，鹵水拼盤真係唔少得。呢個拼盤咧有鵝肉、鵝腎啦、五花肉同埋滷蛋啊。個底層咧仲有豆腐煎住啊。個擺盤都幾靚噶。我自己就嗌咗客咧金湯野米海參。我見佢唔貴啊，40零蚊，原來有咁大條海參食啦。呢個金不換炒薄殼咧就華仔點嘅。我聽聞潮汕好出名嘅下酒小菜喎，咁又試下佢咩料啦。哇！呢煲就係我點嘅潮汕家燒黃魚啊，原來都幾大陣仗嘅喎，配埋條巨型油條，認真不得了啊！呢煲招牌菜咧，我入嚟見台都幾乎有嗌咁滯。我啲服務員咧會幫你剪埋啲油條咧入個煲度啊，唔使自己喐手啊。等啲油條咧索下個煲啲魚汁先。哇！未食都聞到好香啦。油條咧就係放一半先嘅啫，剩低嗰啲咧都幫我哋剪好咧，放喺個碟度。呢個黃魚採用咗咧傳統嘅家燒做法，搭配埋普寧豆醬啦，同埋啲魚湯炆煮嘅。咦？仲點咗啲咩咧？揭開睇下先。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夏季限定嘅酸梅蒸白鱔啊！以往食白鱔咧，我淨係獨沽一味嘅啫，就係豉汁蒸啊！估唔到嚟到呢度咧，可以食到一個比較創新嘅食法。另外一個招牌菜燒雞咧，原來要提早半個鐘頭嗌嘅。成隻咧上台之前咧，會幫我哋即場拆剪啊！師傅剪嗰陣都聽到啲脆皮聲啊！聽聞啲雞咧仲選用咗150日散養嘅海南走地雞，再用傳統窯燜嘅做法，淨係睇個色澤就知靚啦。呢隻窯雞值得期待啊！餐牌入邊咧好多嘢都想食，不過嗌住咁多先啦，因為佢哋每道餸呢個 portion 都幾大嘅，有少少擔心我哋3個都食唔晒啊！請客食飯嚟講啦，啲餸都算打得卡見得人嘅。唔講咁多，你一齊起筷啦！等我試下點咗啲魚汁嘅油條先。粉絲食先，我食後啊。油條好香脆啦，索埋啲好鮮甜嘅魚汁，好難唔好食噶。啲魚肉咧經過炆煮之後咧，好嫩滑啊，又唔會散。潮州菜做海鮮啦，講求清中求鮮啊。簡單嘅一條燒黃魚啦，食到佢哋好鮮好香啊。另一個招牌嘅燒窯雞咧，亦都係皮薄肉嫩啊，就咁食唔使點嘢都好夠味啊。唔知對面嗰兩位咧覺得味道如何啦？剛哥對呢個鹵水拼盤嘅鵝肉咧讚不絕口啊！皮薄肉嫩，好好味。至於炒薄殼咧，呢個係時令餸嚟嘅，喺夏季6至8月咧先至會提供。呢個季節食唔到咧，又要等下年噶啦。好味，好有鑊氣。至於個金湯海參啦，個湯頭都幾濃郁噶。海參嘅口感咧亦都 Q 彈爽脆，呢味餸真係抵食。最後不得不讚呢個酸梅蒸白鱔啊！白鱔咧好肥美啦，但係有時食得多咧都會好膩口噶嘛。但係用咗酸梅去蒸啦，即時中和翻，入口咧清爽又開胃啊！今餐每道餸都獨當一面啊，有肉又有海鮮，好味得嚟咧，又食到佢哋嘅創意，難怪飯點時間咧呢間鋪咧即時坐滿晒人啊！另外呢度嘅服務啦，亦都相當貼心到位啊！即係無論沖茶加水啦，定係換碟啦，都非常之及時同頻密啊！最後我哋真係食唔晒要打包啊，都會幫我哋代勞啊！門口咁多獎狀咧，真係唔係吹捧出嚟嘅。食物有質素，服務有周到，我係客人，下次都會繼續過嚟啦。
咁呢間善九爺咧就評為深圳最紅最火最有名嘅潮汕菜館之一。咁啊，潮汕菜最講時令噶啦，有啲夏季限定嘅菜式咧，呢個暑假咧都可以過嚟試試。嗱，今餐我哋食咗咁多嘢啦，仲可以打包埋啦，都係500幾蚊嘅啫。埋單嘅時候咧，記得喺大眾點評買埋啲代金券啊。咁有95折嘅可以疊加4張。咁啊，圍起上嚟今餐我哋人均都係百零蚊啫。上得大眾點評可以去埋我哋鋪頭嗰度咧收藏加打卡啦。餐廳又送翻一碗咧潮汕綠豆湯俾大家。咁啊，善九爺喺福田同埋南山咧都有分店嘅。我哋今次過咗嚟南山店啦，就喺深圳灣口岸過嚟就近啲。咁啊，深圳灣口岸咧搭13號線嚟到科苑站，咁之後轉2號或者8號線啦。我哋轉線咧都係為咗過去世界之窗站嘅啫。咁喺科苑咧，我哋往溪中咧搭多2個站就到世界之窗噶啦。咁啊，世界之窗咧其實都係1號線啊。咁羅湖口岸過關嘅話，搭1號線咧都可以直達世界之窗。咁喺世界之窗 L 出口咧就係益田假日廣場嘅入口啦。咁啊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入嚟商場我哋就揾 lift 搭啦。咁啊，善九爺咧就喺3樓嘅。咁我哋撳 lift 上3字樓啦。咁一出 lift 咧都好易揾到咧善九爺嘅招牌噶啦。我啱啱講咗呢間餐廳都幾旺噶。咁如果飯點時間過嚟咧，過緊嚟嘅時候咧，可以喺大眾點評撳定排隊攞飛啊！想食正宗嘅潮州菜啦，或者請客食飯食個漂亮飯啊，咁啊善九爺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啊，中意今集影片嘅麻煩幫我點讚分享，我下次有好店再同大家拍片介紹，拜拜。